千祈唔好俾沉默慢慢將兩個人推離越推越遠。婚姻入邊最可怕其實唔係辛苦，而係你好辛苦，但係都冇人知，以為你屋企咧懶懶閒乜嘢都冇嘢做。可能喺太太嗰方面咧，佢喺屋企咧就成日要湊仔，結果咧老公咧就話你又好啦，你唔乜嘢都唔使做就喺屋企。老公咧其實翻工好攰要應酬，但係老婆你又覺得佢唔體諒佢，呢一種辛苦咧係你睇到嘅委屈。我嘅客咧有一半咧其實佢都係已經結咗婚噶啦，佢哋成日同我講一個問題嘅喎，就係另一半咧好似從來都見唔到佢嘅付出咁樣，好似太太咁啊，佢每日都要餵 BB 飲6次奶，換8次片，仲要洗衫啦、煮飯啦、打掃，而老公咧就加班加到攰到死，仲要臨時俾老闆叫出差添啊！但係對方咧就一句說話，你今日又好啦，屋企咁舒服，乜都冇嘢做。而老婆咧就同老公講，你又好啦，屋企乜嘢你都唔使理，咁輕鬆。其實呢啲說話咧，慢慢咧就會令到佢哋矛盾加深。好多時咧唔係有心忽視嘅，而係太多零零散散嘅嘢，搞到咧好多嘢量化唔到啊！對方亦都睇唔到。所以你試下開口同你老公講啊，今日我煮咗個飯俾阿仔食，仲唔小心整親隻手添啊！老公亦都可以話俾老婆聽，我今日咧喺公司超忙，處理咗好多嘢，真係好攰。咁樣咧，對方咧先至知道你嘅付出嘅，知道大家付出先可以互相體諒。其實付出咧係要講，理解係要溝通，千祈唔好俾沉默慢慢將兩個人推離越推越遠。